覺得係絕對唔需要入戲院睇嘅。日本戲院嘅初體驗啊！戲院正常啦，入到去都係首先買張飛，咁買飛你現場買又得，上網買都得。咁今日就係禮拜三啦，喺大阪呢度咧，禮拜三睇戲特別平嘅，平時係2000 yen，今日係1300 yen。咁戲院嗰方面啊，一般嚟講都比香港啊真係大好多嘅。小食部嗰度咧，亦都係應有盡有嘅。爆谷嗰啲嘢啊唔使講噶啦，酒啊仲要紅酒白酒都有得飲。仲有一個賣紀念品嘅地方，買翻一啲同電影有關嘅周邊產品。日本嘅恐怖片都算係世界第一嘅。睇完呢條 trailer 之後，我都有啲想入場睇。咁啊，講翻呢部戲啦，今日就係睇呢個 Mission Impossible 嘅，都唔知第幾集啦。但係最搞笑嘅一樣嘢係入場之後呢，我周圍去揾湯國老師嘅海報，係一張都揾唔到，只係去到戲院入口前面先見到丁屎咁大張，都唔知同日本排外有冇關係。最令我感動就係呢個設計啦，成盤爆谷插落去，咁你就可以解放雙手慢慢食。呢一樣嘢，我覺得香港戲院都要學習下。但係細估唔到間戲院係真係熱到撲街，唔知仲以為去咗嗰啲咩 Coco Mall 啊、皇庭廣場，好似翻咗大陸咁樣樣。咁套戲嚟講係少少劇透啦，我自己個人認為咧就係悶到撲街。所以如果唔係湯國老師迷嘅話咧，我覺得係絕對唔需要入戲院睇嘅。好啦，咁今次講咗咁多先啦。咁如果想睇下日本嘅留學資訊或者生活相關嘅嘢，記得 follow 我啦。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